今日我會同我朋友一齊玩 Rivals， 我們一起來玩吧。我會同我朋友做隊友，打敗敵人，我們一起來打敗他們吧。我哋依家開始2-2，我而家揀槍先，揀好啦，準備殺佢哋啦！仲有咁快 ？OK， 開始。見到敵人即刻殺！哎呀，殺咗我朋友，嚟啊！1對1，嚟殺我，贏咗。嗱，呢個遊戲要我哋5分嘅嚇，所以而家得1分，要玩多4場嘅嚇。希望佢哋都可以有個好啲嘅挑戰啦。睇下敵人喺邊度先，過咗龍。企喺後面，俾我朋友殺咗。你叫佢殺咗佢，嚟啊！跟住而家殺咗佢先，喺呢度啊！中餐2擊，射到2個得啦。喺邊度？你用個 Walker Launcher 殺佢，唔得，射唔中。用呢個根殺佢先，左少少，佢喺後面。依家見到佢喺度，跟住殺咁多下，贏咗。實爆頭添，見到敵人啦，想呢把西牌殺我哋唔得，我哋但係贏咗一個，我而家朋友幫咗手，贏咗3-2啦嚇，仲差2場。唔知佢哋會唔會追上，然後令我哋輸呢？睇下先，依家呢場有大約1分鐘，1個半分鐘嘅嚇。依家上去睇下喺邊度。你殺咗朋友喺邊度？我喺後面。呢個輸咗2個，3-1啦嚇。拎住嗰把槍手槍先，開始跑過洞裏，我朋友喺後面，我試下睇下佢會唔會喺後面追殺，就喺度想追殺我朋友，追殺唔到啦，拜拜，終於贏咗啦，仲差一個53級嘅，睇下先。喺邊度？贏咗，正。最後 match point 啦嚇，最後一個方法贏啦嚇。依家進攻，立即進攻，揾個梯上去先。喺呢度試下睇下可唔可以抽襲佢先。依家應該好似有個樓梯嘅，呢度係啊，上去，跟住行咗喺嗰度追殺我朋友上。但揾我，呢個我揾唔到，佢用嗰把槍殺我。冇跟蹤我，馬死我唔係冇跟蹤我先嘅，冇跟蹤我，你跟蹤我死㗎啦！追殺咗喺後面，咁快嘅行得去，希望呢場贏咗佢啦，唔係我哋有機會會 lose 㗎。OK， 開始睇下先。最後贏咗，耶！千祈唔好唔記得訂閱我嘅頻道啊，記得like埋啊！